大家好，我今日咧會開箱咧4隻黐卡巴嘅，咁睇下我好唔好運咧？其實咧我好想咧係抽到呢一隻飛鼠，唔知中唔中？我哋首先開咗呢一隻先，好啦，我要用暴力開。好。係搣爛咗㗎，我嘅成績。我嘅成績係搣爛咗嘅。嚇？哎呀，呢一隻係唔中嘅，暴力開啊係要。第一隻係一個啦，好啦，開第二隻先。以前嘅咁多位嘉賓，你哋如果想留返個盒嘅話，記住唔好咁樣，好似我咁樣開。唔係同一隻，不過都係唔係我中意嗰隻啊！呢兩隻都開咗啦，一隻唔知係咩，所以哇，係完全看唔到嘅，所以。哇，好難開啊！哇，好難開啊！咁樣開啦。呢一隻係我最中意嗰隻啊！哇，我最中意就係呢隻飛鼠，好中意個。我就係唔知點樣開嘅。如果用細力嘅話，我係用暴力嘅，係好難開嘅，的確對我嚟講。哇！不過呢隻都唔係我嗰隻。好啦，咁我今集咧就想喺呢度同大家講拜拜，下次見啦！同埋大家記住要 subscribe me，同埋咧係 like，拜拜。